新年快樂！今日係大年初十，真誠咁送大家一份十全十美嘅祝福，願每個睇到、聽到呢段話嘅人都能真正收到。先祝你一帆風順，二龍騰飛，三陽開泰，合家四季安康，五福臨門，六六大順，七星高照，八方來財，九九齊心，生活過得十全十美。喺呢度，我想講一句真心話，如果你只係聽到咁樣，佢亦只係一個祝賀詞。但係如果你真嘅聽懂咗，亦領悟咗裏面嘅意義，呢個祝福自然就會行入你嘅人生裏面。祝你一帆風順，指嘅從來唔係人生冇風浪。我哋生活喺一個二元對立嘅世界，凡事都有兩面。一帆風順真正想講嘅係，你凡事都選擇好嘅一面，自然就會諗好嘅、講好嘅、做好嘅、專注好嘅。當你嘅心長期企喺好嘅嗰一邊，你嘅人生自然就會慢慢咁順起嚟。二龍騰飛，龍在天上飛，係自在嘅。佢講嘅係做人要懂得從容一啲，凡事認真，但係唔好執着。結果隨緣，過程卻唔可以隨便。喺你應該盡力嘅時候盡力，應該放低嘅時候放低，咁樣正叫自在。三陽開泰，睇新年，否極泰來正泰然。人生浮浮沉沉，起起落落，一定會遇到唔順，亦一定會經歷低谷。但係只要你懂得放低，唔係放棄，而係放過自己，繼續咁往前行，行下行下，你就會發現壞嘅會過去，好嘅會留低。合家四季安康，唔係指冇病痛，佢真正想講嘅係你個心裏面冇抱怨，人生就會少啲矛盾，家人相處亦會少啲爭吵，冬天也暖，夏天也靜。講到底，呢個係一種內心和諧、家人和睦嘅狀態。記住一句話，家係講愛嘅地方，唔係講道理嘅地方。多一點體諒，多一點包容，少一點責備，呢個家